So little, so little, soulmate, soulmate, so little, so little, soulmate, soulmate, so little, soulmate, soulmate, so little, soulmate。歡迎收聽蘇眉，我係 Loretta， 今日想同大家傾下我哋習慣嘅打招呼方式。我到而家都未係好習慣英式嘅打招呼。以前細個喺學校學英文，老師會教打招呼嘅時候講 How do you do？ 又或者會問 How are you？ 但係嚟到先發現，原來呢兩種講法都唔多人用，最多人會同你講 Are you okay？ 或者好簡單咁講 You okay？You alright？ 我個人就會將佢譯咗做廣東話，個意思就好似係你冇嘢啊嘛。我心諗，乜我個樣睇落似有嘢咩？所以點解我話到而家都仲係未好習慣？第一下嘅感覺就係佢覺得我有啲嘢，然後用0點幾秒去 process， 話俾自己聽，佢係同我打招呼㗎咋。所以我到而家都仲係會呆一呆。今日嘅主題我唔係想講英式嘅打招呼，我係想傾下大家習慣嘅打招呼方式係乜嘢。我份人習慣同唔同人有唔同嘅打招呼方式，而如果我冇打算打完招呼之後繼續傾偈，我就會就咁 say 個 hi， 又或者喺朝早就咁講聲早晨。如果唔係同輩，我又唔係同佢太熟，我就會點頭微笑。細個時同親戚飲茶或者食飯，屋企人都要我逐個叫完人先至可以坐低。大個咗啲青春期嘅時候，就覺得好尷尬，所以只會遞高隻手向住唔同方位咁樣 say hi。當然咁樣就會俾人話冇禮貌啦，或者因為咁樣比較熟嘅，我打招呼時會直接叫佢嘅名。所以如果我打招呼時會用問句嘅話，我真係諗住問對方㗎。你明點解我而家都仍然未習慣英式嘅打招呼？呢一類口頭禪式打招呼，其實佢哋冇為意自己講緊咩㗎。我點解咁講？因為佢哋只係下意識講，佢會問你 Are you okay？ 或者 You okay？ 其實係一個問句嚟㗎嘛，你應該要等埋人答你先係㗎。但好多時佢哋講完之後已經行咗去，你未答佢，又或者你都未問返佢同一條問題，或者問 And you？ 佢已經走咗㗎喇。所以佢哋嗰句只係同你 say hi 咁嘅意思，係冇原本問題嘅意思㗎。嚟英國初期，我去咗讀嗰啲 level 1、level 2嘅課程。我係讀 mental health。喺課堂上面，我問老師，啲人平時打招呼都問 Are you okay？ 咁如果真係覺得對方有啲嘢，想關心下對方，佢會唔會以為你係同佢打招呼㗎？老師呆一呆，佢話佢完全冇諗過，然後佢極力咁樣喺度諗，就話喺咁嘅情況底下，應該會問多次對方，咁對方呢就會知道你唔淨係同佢打招呼，
有朋友喺社交媒體留言俾我話，佢喺 Scotland 讀書嘅時候，佢嘅 host mom 每日見到佢返屋企就會講 How are you doing today？ 咁佢就會講下嗰日發生嘅事，佢覺得幾 warm 㗎。下集會繼續同大家傾我哋習慣嘅打招呼方式。去蘇眉嘅社交媒體帳留言俾我啊！無論你係喺香港定係喺英國，最常用嘅打招呼方式係咩呢？下集再傾。So wait， 即使走遠了，也不要忘記。如感到難受，便轉身找我，等我陪着你。So wait， 就算開始了一段新旅程。